你叫咗你個仔嚟，我要乜嘢喎？我以為你個仔喎，真係。感化佢啊！我感化佢咧。如果係佢係我個仔咁點啊？咪傾下咯，叫佢問佢點解唔叫你做媽咯？係啊，咁啊點解？我唔係你個仔啊，煙女姐姐。如果係我個仔咁點化？係嘅，咁我問佢點解唔叫做媽咪咯？可唔可以叫我媽咪咯？如果係逢年過節啊，要包紅包俾你噶啦。係啊，咁你會唔會叫佢媽咪啊？如果係肯定叫啦，而家又唔係咧。咁你會姨女姐姐，你聽晚叫佢上嚟，我哋幫你搞掂佢。係啊，聽晚啦，聽晚叫佢上嚟啦。我而家仲有嘢要啊，搵杏如姐姐解決我嘅事情啊。係啊，你叫佢上嚟，好嘛？冇入抖音啊？哦，咁你叫佢係啊，你咩啲咩 ship 裏邊，你同佢講，你話阿仔，我想你叫聲我做媽咪，我唔想你叫我做傻媽，得唔得啊？我個要求好低嘅啫，叫媽咪，係啊。好嘛？你同即係自己，其實自己人，特別係自己嘅仔或者自己男朋友、自己老公嘅，你其實你想要嘅，你同對方講啊，想要嘅任何嘢。哎呀，我中隻包啊，好靚啊，可唔可以送俾我啊？啊，我睇中嘅手機啊，我個手機壞咗，可唔可以送個手機俾我？我哋要講乜嘢嘅我又唔需要有呢啲咁嘅嘢死我。即係咁講啊！我想你叫我做媽咪，咁你要講啊！唔係阿仔，我生日嘅時候，我想叫你翻嚟食飯，咁你就要講，明唔明？講啊！係嘅，我而家有嘢大把嘢要同你講啊，杏如姐姐。你有咩講啊？我未講完。你約埋你仔上嚟咪得咯，煙女姐姐，聽日啦，好嘛？你先解決我個問題先，我個係啊，我就要大膽講出嚟，冇錯啦。係啊，我而家個問題好撩楞啊，要等阿杏如幫我解決啊。係點樣咧？姨女，你大膽去講就得噶啦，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大膽講，我而家都大膽同杏如講啦。嗱，你冇同我示愛啊？你明？冇，我邊度搵啲示愛？我係叫你幫手啊。落去啊！咁我抱你落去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啦，煙女姐姐。杏如姐姐啊。係點樣？我老婆咧，日間頭咧都睇你嘅直播，喺呢度又賣嘢啦，又聽你又喺呢度聽鬼啦。佢而家我發覺啊，佢好有問題啊。我發覺而家佢可能會勾佬啊。係點樣咧？你點知道佢勾佬咧？哇！佢以前啊係素顏美女嚟噶，靚女啊，靚到真係原汁，真係天生麗質嗰隻，根本都唔化妝啊！以前，自從睇咗你嘅直播之後咧，佢成個人變晒啊！哇！日日啊就喺度學習啊點化妝，嗰塊面啊搽到啊，好似啲拍鬼片咁嘅樣。哎呀，嗰個嘴唇啊，哎呀，塗到又厚啦，又紅色啦，哎呀，好得人驚啊！杏如。我叫佢冇化妝啦，冇打扮啦，佢非要打扮。佢以前都唔係咁，而家判若兩人啊！結果我哋兩個嘈交啦，佢而家咧就搬出去啦。之前同我住嘅，而家搬出去啦，而家成個月啦，佢仲未翻嚟。我就係想約佢上嚟你呢度咧，三口六面講清楚。我要你咧幫個手講講，係咪佢勾咗佬？可能你喺你直播間嗰度啊，有啲粉絲。咁其實呢，哥哥你係咪有啲過分咧？今日女人中意靚啊，打扮一下，搽個口唇。搽個唇膏其實都好正常嘅啫，係嘛？係正常，但係佢過態啦。點過態啊？即係扮靚啲白少，點又有乜嘢過分呢？哎呀，你話啦，佢一日要轉3個妝啊，一日要轉3個妝，你話奇唔奇怪啦？佢以前真係素顏嘅，天生麗質嘅。我覺得佢就好似咩楊過小龍女咁嘅樣啊，小龍女你知道？即係你覺得啫，我話俾你知，其實你人前人後唔一樣噶啦。當你點樣睇過一個又打扮得好靚嘅女仔嘅時候，你就哇你好靚啊！如果我老婆好似你咁靚就差唔多，同個老婆其實你就嫌個老婆使多啲錢啫係嘛？我食緊 AKK 啊！我而家覺得佢就係去勾有契家佬啦。咁你又點樣有咩證據？我覺得佢喺你度應該交咁你覺得嘅啫，你冇證據㗎。我話俾你知，咁啊有時咁你應該你係點樣啊？你係睇出邊啲女人多過睇佢？唔係啊，我睇佢多過我睇出面嘅靚女啊。冇可能嘅，我肯定以佢為重心㗎啦。我點解去睇人哋靚女啫？我覺得唔係，女人點解突然之間變得化妝，又變得打扮，肯定就係你嫌棄佢，你肯定話過佢。我係話過佢啊，但係佢過晒態。你肯定話過佢醜樣，你肯定話過佢黃面婆，你肯定話過佢，肯定話過佢樣衰。冇。
我邊個話過？即係冇，我就係覺得佢而家變啦，佢以前係唔化妝嘅，而家直頭一日要轉3個鐘。個口咧，嗰啲口唇咧，係嘛？本嚟唔係好紅嘅，食個嘢之後咧又要塗紅啲，過咗半個鐘頭又要塗紅啲。哇！嗰支唇膏啊，我覺得啊，一日要塗10幾次都有可能啊。咁唔係話塗10幾次，咁你晚上好啊，飄飄。咁你淡咗唇膏係咁樣淡搽翻佢少少咯，先至變得點樣有精神噶嘛。咁啊唔代表人哋點樣可以勾佬嘅，謝哥哥。咁啊或者你出邊點樣啊？你係咪你出邊有令到佢就係轉變咧？阿姐你話係咪先？肯定係你個喺度出邊勾搭咗其他人，刺激到佢。佢就係睇咗你個直播間啊，講股啊，你啲講股日間頭咧聽得多啊，睇得多，佢喺你度賣嘢。我想問你幾個問題啊？菠蘿包。你話你老婆化幾個妝唔好嘅，咁你有冇俾錢叫佢出去學化妝啊？冇啊，佢喺杏兒呢度學啊。即係去睇下杏兒點樣化，佢就知點樣化係咪啊？真係佢唔知係佢喺呢度揾到我話俾你知啊，我未有咁粉絲加咗微信啊。我未有咁多大吸引力啊吓，我化冇㗎。仲有啊，杏兒啊，佢以前咧都唔識打扮嘅。如果佢唔係識到其他嘅男人啊，佢而家着到成個雀咁，你知唔知啊？成個雀咁啊！你老婆幾多歲啊？我老婆32歲，我今年35歲。咁都好彈啫。你個仔幾多？你有冇細路仔啊？而家未有啊。未有啊？點解未有？